咁基本上我哋收到剪片組嗰條影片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攞嚟配音嘅。咁我而家就將條片拉落嚟啦。咁基本上為咗唔去影響到原先嗰條片嘅質素呢，我就會將呢條聲同埋呢段片呢就 lock 住佢嘅，咁就可以避免我哋喺配音嘅過程當中唔小心去改咗條片，或者係唔小心將條片一啲嘅內容剪走咗嘅。咁所以呢個 lock 嘅功能呢，就基本上拉咗條片落去之後就會即刻撳咗佢先嘅。